歡迎嚟到呢個頻道。今次要畫嘅係中環砵甸乍街，或者叫做石板街。由於以第一任總督砵甸乍命名，所以叫砵甸乍街。呢條係一條老街，當年為咗方便行人上落及抬轎，用凹凸嘅石塊鋪成，所以又叫石板街。而家仍然見到凹凹凸凸嘅樓梯，附近亦有唔少小販攤檔。開始嘅時候都要上一層淺色嘅水彩，由於都有幾多樹木，所以個顏色通以黃色、綠色為主，望落光一啲。另外，攤檔都着咗唔少嘅黃色燈光，整體嘅感覺係光啲同暖啲。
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個 YouTube 頻道。如果想支持我，可以訂閱埋我個 Patreon，裏面有詳細嘅解釋，正常速度冇刪剪。多謝大家。